小白兔佢嘅要咧走去上面定走去下面咧？呢個時候，大灰狼就攬住咗小白兔，向佢求愛喎。小白兔，我愛你啊！但係呢個大灰狼其實心裏邊諗緊嘅係隔離嗰隻醜小鴨。咦？究竟我係攬住呢隻小白兔好啊，定抑或繼續去追嗰隻醜小鴨好？咦？唔係喎，嗰隻醜小鴨走咗喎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大灰狼即刻奔去揾醜小鴨。其實嗰隻醜小鴨係一個美女嘅化身，嗰個美女就犀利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嗰個美女咧就一支箭飆去嗰個窿嗰度，佢就上咗去啦。其實呢個美女咧緊要，點樣緊要法？佢嘅身材勝過瑪麗蓮夢露，佢嘅樣貌勝過萊溫斯基，佢嘅體香香過香香公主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大灰狼佢就聞住嗰陣香味，然後直奔過去。但係大灰狼一直追，都追唔到嗰隻醜小鴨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喺個窿入面嗰隻小白兔咧，佢就話：咦，大灰狼唔係追緊我嘅咩？點解佢會走咗過去嘅咧？等我去睇下發生咩事先。當嗰隻小白兔走到大灰狼嘅面前，突然之間有一隻小花貓出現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呢隻小花貓、大灰狼、美女同埋小白兔形成一個四角關係。佢哋之間嗰種嘅愛恨糾纏、情慾嘅迷惘，令到喺台下嘅老虎、獅子、大象都有一種內心嘅慾念迸發出嚟啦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呢個慾念形成一個漩渦。吸引咗 PIP 劇場入邊一眾嘅觀眾，有泰神啦、嘉豪啦、Water 啦，仲有等等。就喺呢個漩渦越搞越大，越搞越大，將所有嘅嘢混埋一堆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大灰狼同埋呢個美女就突然間置身在外。其實小白兔同埋嗰個嘅小花貓，佢哋已經靜靜雞去咗九龍塘嘅理想酒店。佢哋繼續揾一間房，然後就走入去。當小白兔同埋小花貓正喺度除緊佢哋嘅外套嘅時候，等我完咗佢啊！等我完咗佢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大灰狼衝入嚟，然後就話：你哋喺度做乜嘢？小白兔同埋小花貓就話：其實我哋喺度做緊身體檢查。就喺呢個時候，大灰狼就話：咦，我都未做身體檢查喎，我哋不如一齊去深圳度一齊檢查啦。好啊，一齊去啦！